正喎呢部，好稀有喎呢個，仲要超抵喎，一蚊10粒喎。1蚊10粒。哦。哦，你入咗先。入咗先。呢款台灣都冇，台灣都見唔到。咦？多一蚊我。棘住晒喺入面。你入啊！係有。玩超。我試下先。台灣都見唔到麵包超人呢款。啲聲好聽。估唔到香港原來有。高倍。係我嚟。你嚟啊！果然啊，我真係識提嗰啲彈珠機啊！葵港又好勁嘅喎，台式機又唔得啊！香港玩得少啊嘛。哇！香港佢一個都唔做。我真係第一次玩呢個啊嘛。哇！加幾多啊？3個咯。是但。哇！咁快20粒咁咪玩晒，好彩1蚊一鋪喎。我仲1蚊喎。我頭先你執嗰個。係，我仲有執嗰個。入唔入埋？睇下情況先啦。20粒1粒都唔中，有啲誇張啊！哇！唔講以為有磁石嘅呢啲。可能有，可能有。應該冇啩台灣機，我自己一部都冇啊！我拆過。不過嗰部舊啲，呢部新啲可能有喎，唔知。有啊，終於。可能第一次3行啫嘛呢個。係喎，3行釘啊呢啲。3行釘嚟嘅。舊機2行釘。Are you sure？入咗喎已經3粒啫嘛，又唔係我仲有99。唔緊要，玩埋佢。投幣器有啲問題啊！係咪投幣器有問題啊？你嚟啊！你嚟啊！18。Let's go！ 嚟啊！再落佢。我終於中咗一鋪啦！我終於中咗。想試下打10倍啊！呢部有冇抽過10倍嚟㗎？暫時未有。10倍好難抽，台灣都係。你神之神。哇！哇！咁直入嘅。怪唔之得出得1蚊啦，佢咁難中嘅，1蚊真係好難中喎。有2粒，玩咗咁耐。哇！加倍。好，係咪坐低？點解原來2部都要加？有。佢冇嗰啲釘喎呢度，呢個好入。
覺得彈得好勁呢個，佢後哇啱啱如果呢個登陸配我好用，如果係頂啊你嚟啦，你嚟啊！係24今次。No！哎呀！哇！對，哦，你大責任你打呢邊好啲。哦哦，no way！到你啊！學咗一嘢。 no！哇，有啲遠喎你呢個。哇，咁多寶貝嚟啊！我試下，嚟啊！做幾多？唔緊要。哇，唔經唔覺玩咗6分幾鐘，都抵玩啦，3蚊啫。人哋2蚊得5粒啫喎。係咪隨機啊？呢啲分佢兩個10倍有啲懷疑。我唔知佢點樣運算啊。嚇？乜嘢嚟？啱啱嗰個？咁都得。哦，你嚟啊！阿婆，得3粒咋？係啊，唔經唔覺玩晒啊，都7分鐘啦。啊，幫你回本。2粒，好過冇嘅。我嗰啲釘好彈啊，成日跳出嚟嘅。佢三粒釘係咁嘅，都唔知。哇！台灣都係咁，好彈。Oh no！都就係玩完咯，我又有啦。邊個？仲有個，你嚟啊！哦，玩完。